呢條片開始之前咧，記得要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要 follow 埋我 IG 同埋 Facebook 啊，咁就功德無量啦！Hello， 我係程志美，歡迎收睇《老請日誌》啊！今日係2025年9月30號啊，星期二啊！咁我而家就喺呢個香港公園咧，就去呢個 Sony 嘅鏡頭發佈會。Let's go！今次咧 Sony 發布呢一支係 100mm 2.8光圈微距嘅 G Master 嘅鏡頭啊，最大嘅優點咧係喺最近嘅對焦距離26cm去拍攝咧，可以做到1.4倍嘅放大率啊，最正係可以用到1.4或者係2倍嘅真距鏡啊。假設咧用呢個2倍嘅真距鏡咧，焦距又會變咗200mm 之外啊。放大率係會增加到2.8倍，用嚟影好細小嘅昆蟲啊，真係可以影到好大隻㗎。而支鏡嘅重量係646克。發佈會現場咧，仲有呢個 Sony 嘅攝影師阿成啊，分享佢影生態嘅經驗之外啊，仲分享咗佢用100mm G Master 嘅鏡頭嘅感受啊，真係獲益良多啊！官方話咧，呢一支鏡咧，比起10年前推出嘅90mm嘅 G Lens 啊，無論對焦啊、成像同埋呢個防震咧，都大大提升啊！當年咧，我都曾經擁有過支90mm嘅 G Lens 啊，初步喺現場試玩嘅感覺咧係好正嘅，尤其係個對焦速度啊，比上代都真係爽好多啊！原來咧係用咗4組嘅 XD 嘅線性摩打啦，而呢一支100mm G Master 嘅鏡頭啦，喺防震方面咧都提升咗嘅。遲少少咧，我都會做一個詳細嘅測試啊，敬請密切留意。咁啊，蜘蛛就影唔到，因為佢怕醜。咁而家咧就話出去影下啲蜻蜓啊，影下花咁樣啦，試下啦。今日咧就冇影女 model， 就影昆蟲。咁啊，盡力啦。咁啊，大家都好開心喺度生態緊攝影啊，生態緊少少啫，係啦，影下花咁樣啦。好啦，咁啊蝴蝶叫做輕輕咁啊掠過影到少少，咁啊差唔多噶啦。今日都玩得幾開心啊，大家都收工啦，拜拜。好好啊，今日。咁就算今日開咗你個微距攝影眼啊？微距攝影眼啊？你開咗好耐啦？開啊，等你開過。微眼啊嘛，微絲細眼。冇錯，我都。咁啊，好開心啊！我都未試過有咁多人一齊去影相，好耐都比較孤獨啲。咁啊，同埋有好多Sony 嘅同事咁啊跟埋一齊保護鏡頭組嗰啲人。